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Podcast。我拍檔咧就係 Nicole Chan，佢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咁樣。咁我哋咧就係每個禮拜咧探討一個移民嘅 topic 嘅。今次嘅 series 咧就去睇睇我哋聯邦法庭一啲個案嘅司法覆核嘅個案啦，咁樣。咁有兩個目的啦，第一個咧睇睇就係而家聯邦法庭咧點樣演繹加拿大嘅移民法啦。第二咧就係為咗增加我哋客人申請嘅成功率啦，咁我哋咧就會睇睇呢啲通常係申請人申請司法覆核咧，佢哋申請移民嘅時候咧就係有啲犯咗啲錯啊，或者有啲嘢做唔夠啊咁樣啦。咁我哋就到啲嘢嘅喺中間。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個 case 咧，好 interesting 嘅。咁呢個申請人咧就係2010年咧就用呢個技術移民咧就帶住佢太太小朋友咧就移咗民去加拿大嘅。2010年咁留咗2個月都揾唔到嘢做啦。咁佢翻原居地咧就係喺呢個係做翻叫做 UNICEF 啊，係一個 UN 嘅一個非牟利機構咧就係做嘢嘅，做翻佢以前做 finance 嘅份工，admin 同 finance 嘅工嘅。咁一路咧係一路都係好少翻去加拿大，係假期先翻去加拿大嘅啫咁樣。咁9年之後咧，2019年咧就想申請呢個做加拿大公民嘅咁樣。咁大家知道咧，做得加拿大公民咧就係申請前嘅5年咧要喺加拿大住滿1090日。俗稱叫移民監啦咁樣。咁佢係冇嘅，佢其實咧就喺加拿大得574日嘅啫咁樣。咁佢就係有一個叫做 subsection 54啊，公民法裏邊咧就係有 special relief 嘅咁樣。咁佢就要求移民局酌情俾個特別嘅即係豁免佢坐移民監啦，即係簡單咁講，就直接俾個 citizenship 俾佢啦咁。移民局就係 refuse 咗，咁佢申請司法覆核。咁 Nicole 想請問你咩叫 subsection 54，咩叫 special relief 啦？咁點解呢個司法覆核係唔成功嘅？麻煩 Nicole 2點。So section 54咧，真係好少見呢個 case 呢啲咁樣嘅 case 嘅。So 一係佢其實有3種人可以申請，第一個就係 stateless，你冇其他嘅嘅 citizen 嘅，國籍係啦。咁呢個已經好難揾到一個係冇其他國籍嘅人啦喺加拿大。第二個就係 special and unusual hardship，即係話如果你唔批呢樣嘢俾呢個人嘅話咧，佢就會有一啲好 special 嘅 hardship 佢要面對。第三個就係 exceptional value to Canada。咁呢個好多咧就係奧運選手係最多啦。如果你上網 search news articles，好多奧運選手都係用 section 54咧，係攞到加拿大國籍就可以為加拿大咧去贏金牌嘅。哦，周圍去比賽啦，就所以唔係啦。OK。係啦，咁呢一個申請人咧就話，因為佢係做佢份工啊，佢話佢份工佢係 UNICEF 嗰度做嘢，咁我哋大家都知 UNICEF 做啲咩㗎啦。咁佢 UNICEF 做嘢咧，佢就話我就唔可以常翻嚟加拿大，我份工係需要我咧全球咁樣去跑嘅咁樣。佢就話佢呢份工咧係幫到加拿大嘅咁樣。咁個 officer 就話 I disagree，佢就話我唔覺得你呢份工咧係對加拿大咧係有一啲 special 嘅service 啊嚇，即係係啦咁樣，即係冇一啲特別嘅 service 咁樣啦。個移民個法官咧就係覺得個 officer 咧係合理嘅，所以點解呢一個司法覆核咧係 at the end 係唔批嘅？佢就話係咯，你冇 demonstrate 到你 specifically 做緊呢份工咧係會有 service 同 value to Canada。I see。好 interesting 啊！嗱，我哋學到咩叫 subsection 54 special relief 係豁免坐移民監可以攞 citizenship 啦，好 interesting 啊！多謝你哥同我哋分析下。咁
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 啦，咁如果你覺得想你 call 俾呢個 private conversation 嘅，請你去同你聯絡啦，我哋好樂意去同你去 arrange 嘅。咁如果你覺得你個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如果你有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做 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